呢啲係狗糧定魚糧嚟啦？咁食完藥個半個鐘頭之後，佢同我講：我復活啦，我冇事啦咁樣。唉，我以為自己咧住咗喺日本10年啦，做呢個日本大企業啦，唔會難到我。點知咧返咗3個月工就搞唔掂。こんにちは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啦，我係仔。咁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咁舊年咧喺我管理嘅民宿嗰度咧，因為發生咗啲變數啦，咁變咗咧我就冇拍 YouTube 啦，就去咗揾工做嘅，咁就去咗做呢個日本社畜。咁咧或者今集咧有好多新嘅觀眾啦，會睇我嘅片啦。咁舊觀眾可能知道，咁我講少少背景啦。咁其實咧我係喺大阪咧一直管理民宿，管理咗差唔多8年㗎啦。咁因為咧業主咧就想賣盤啦，咁變咗咧冇辦法之下咧，我就同我老公咧就冇工做啦。咁但係我哋其實都係和平分手嘅，咁所以我都冇咩特別要即係講佢哋嘅什麼不是啦。咁但係咧有一句咧想講嘅就係同大家。喺日本啦，經營呢個民宿咧，唔係你想象中咁容易咯。咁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咧，就係喺我舊年啦，由揾工啦、面試啦、返工啦，到我而家辭職啦，都發生咗好多令人意想不到啦，同埋驚喜嘅事情嘅。咁亦都有啲係令到我恍然大悟啦。咁都好想將呢啲經驗咧分享俾大家，去知道多啲咧有關於日本嘅文化嘅。咁最近咧，好似香港咧都有個新聞啦，睇到就話有一對年輕嘅夫婦啦嚟到日本咧，就話我唔想打工啦，就希望網民課金俾佢哋啦。咁後尾好似佢哋都有道歉，咁我就唔係話要即係評論人哋對與錯啦。咁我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喺日本打工其實真係唔係咁容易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唔係鼓勵大家千祈唔好喺日本揾工做啊，又或者一定要去做什麼創業咁樣嘅。咁但係咧。講真一句啦，喺日本打工，尤其是日本嘅大企業啦，一啲傳統嘅公司咧，對於我哋香港人或者外國人咧，係有啲難去適應嘅。咁其實咧喺日本都幾好嘅，因為咧即係我同我老公啦，俾公司解僱咗之後咧，係喺1個月之後咧，係已經攞到政府嘅失業救濟金噶啦。咁今集咧就唔詳細講啦，究竟咩資格啦，同埋點樣去攞到。咁總之咧，我同我老公咧就攞到呢個失業救濟金啦，喺未揾到嘢做之前咧就頂住先嘅。咁咧就唔講我老公咧揾工嘅情況係點樣啦。咁我咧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啦作為外國人啦，咁雖然我有日本國籍，咁但係咧始終我讀書啦、讀大學都係喺香港讀嘅。咁喺日本人眼中咧，我都係外國人嚟嘅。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我喺呢一個 send CV 啦、面試啦、返工咧嘅時候咧，究竟遇到啲咩困難啦，同埋咧見到有啲咩情況係令到我 O 晒嘴同埋滴晒汗嘅咧，基本上嗰啲情節係可以攞嚟拍戲嘅，真係好好笑。咁首先均真啲啦，講下呢間即係我點解會揀呢間公司啦。咁佢一定有好處吸引到我先會當初揀佢噶嘛。咁其實本身咧呢間公司其實冇問題嘅，係好嘅。基本上都係人嘅問題咯，都唔係淨係日本嘅，喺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都係人際關係最麻煩。但係日本咧係再特別啲，同埋佢啲奇怪嘅情況咧，一陣咧逐個同大家分享。咁我而家呢間公司咧係真係一間日本好出名嘅上市咧大企業嚟嘅。咁佢好嘅待遇咧就係佢嘅人工咧比一般嘅工作咧，我揾緊嘅工作都係高差唔多10至20%嘅。咁佢咧一入職之後咧，其實你做3個月已經有 bonus 分咯。跟住另外就係一入職啦，就已經有5日嘅 annual leave 啦。咁其實喺日本嚟講咧，正常咧普遍一般嚟講咧，都係要你返咗半年之後咧，先有即係10日嘅 annual leave 嘅。咁變咗我就覺得非常好啦。即係作為我香港人，我唔放假係會死嗰啲人嚟。跟住另外就係 OT 啦，1分鐘佢都計足俾你。咁另外交通費唔使講啦，咁其實間公司都會俾嘅啦，喺日本嚟講，同埋佢都會俾一部 iPhone 你啦，任用任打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收人咁多錢財，你就係做翻咁多嘢啦。咁之後我翻咗工，我就終於領會到呢樣嘢啦。咁其實喺揾工嘅時候咧，我都差唔多 send 咗成200多份 CV 啦。
咁最後咧就有11個 interview，咁最後先得3個 offer 嘅。咁我主要揾嘅工作都係同翻即係之前我管理民宿咁，即係可能係一啲酒店管理啊。咁另外都有揾一啲地產嘅工作，可能係即係做翻譯啦，因為我之前工作都係有即係將日本嘅二手樓啦賣去俾即係香港人嘅。咁另外就係金融嘅工作啦，但係金融好奇怪嘅，因為我可能經驗啦已經係過咗差唔多10年以上，咁喺日本人即係嚟講啦，後尾我知道就係你個工作已經可能係10年前咧，佢就唔當你係一個經驗㗎啦。咁所以我申請好多金融銀行嘅工作咧，都冇任何一個 interview。咁喺日本咧寫 CV 咧，我就發現咗一樣嘢咧，就令我恍然大悟嘅。咁因為咧我 send 呢個 CV 嘅時候咧，send 到差唔多30-40份咧，完全冇一份係俾面試我啦。咁我就覺得奇怪啦，冇理由㗎喎，我有咁多經驗，同埋我做一間公司咧，即係之前做咗8年，我又冇轉工轉嚟轉去咁樣，咁我就喺度諗咩原因啦。因為喺日本嚟講咧，就唔中意啲員工咧成日轉工嘅，就同我哋即係香港啊或者外國人就唔同嘅。咁而且我有寫我係即係日本籍㗎喎，咁點解都即係完全冇一個 interview 咧？後尾我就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可能係我嘅大學啦，因為我唔喺日本讀大學嘅，我係喺即係香港讀大學啦。咁嗰間大學都係香港3大之一嘅大學啦。咁我就諗緊，咦，會唔會係佢哋唔知呢間大學係咩大學咧？我就上網查啦，喺2025年嘅即係排行係幾多啦？咦，原來50名之內喎，咁我就即時咧喺我個大學隔離咧括弧翻世界排名第幾咁樣啦。咁自從寫咗呢個之後咧，開始即刻咧由公司聯絡我啦，開始俾面試我同埋問我問題啦。咁我就發覺，呢個可能係一個好大嘅原因，因為日本咧都好注重呢一個學歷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機會咧喺日本揾工咧，而你又讀即係有啲名氣嘅大學咧，又唔係日本嘅大學咧，咁你就喺隔離最好加翻個即係 ranking 落去啦。即係我覺得100名之內你都可以加嘅。咁可能係我有日籍關係啦。咁我揾工咧，其實就同日本人一模一樣，用嗰啲網頁、用嗰啲 apps 去揾工嘅。咁變咗相對咧，我要同日本人競爭，咁梗係會即係困難啲啦。因為我就冇揾一啲係幫外國人揾工嘅即係網頁。咁好多公司咧，即係都會問一句嘅，我哋係一間日本好傳統嘅公司嚟㗎，你接唔接受到啊？其實真係好難接受，有啲地方係好難接受。係啦，咁我就決定選擇咗呢間公司啦。咁公司就派咗我去即係一間都好出名嘅酒店度去做一個即係主管啦。咁我工作咧就唔係同呢一個 interview 我上司去一齊工作嘅，就係其他同事。咁咧講翻呢個同事咧，就有一男一女嘅。咁嗰個男同事咧就比較上有少少職場欺凌嘅成分啦喺裏邊。咁因為第一日翻工咧，佢就叫我做一啲係我能力範圍以外嘅嘢啦。咁就係去搬一啲好重嘅嘢啦。咁我都夾硬去做啦，即係從來未做過我都去做啦。即係同埋佢有好多唔合理嘅要求啦，例如要搬嘢嘅時候咧，佢話你唔可以用 lift，要行樓梯。1層2層你都要行樓梯㗎啦咁樣。咁但係即係始終你要拎一啲嘢嘅時候，行樓梯其實係比較危險㗎嘛。即係我作為香港人，我係唔會低聲下氣啦，梗係同佢鬥過啦。咁咧佢就發癲啦。咁後尾咧另外個女同事咧就其實都俾佢恰㗎啦，但係個女同事其實係高級過呢一個男同事嘅。個男同事只係嚟咗我半年啦，咁個女同事已經做咗5、6、7年㗎啦。咁呢個人咧其實都幾搞笑嘅，係啱啱新年嘅時候啦，咁課長咧就買咗一啲細細盒嘅。即係你知日本好多一啲細細盒嘅餅啊或者和果子咁樣啦，咁課長咧就買咗一人一盒俾我哋，好細盒嘅啫，咁細盒嘅。咁咧嗰日咁啱咧，嗰個男同事就冇翻工，咁所以咧上司咧就寫張紙仔呢個請你食嘅，咁樣就擺個台啦。咁第二日翻工啦，我見到佢嗰個男同事，你知唔知佢同我講乜嘢咧？佢話呢個係咩嚟㗎？我話課長請你食㗎。佢就話啦，呢啲係狗糧定魚糧嚟㗎？唔該唔好俾啲嘢我，跟住咧就禮手就掉咗落個垃圾桶嗰度。咁我就覺得使唔使咁誇張啊？即係細盒啫，都唔使講，即係個上司當係狗當係魚咁樣啊。
咁最後啦，嗰個男同事咧都俾公司係即係革除咗。咁呢方面咧，其實我覺得即係大公司，即係呢間公司係做得好好嘅喺呢方面。咁只係即一齊工作嗰段時間，精神係真係有啲崩潰。咁另外個女同事咧，都唔係好得去邊嘅，講嘢有陣時都幾串，同埋都比較有上下階級個感覺啦。咁有一次咧，佢就問我而家你打算做咩？我話我打算準備聽日要做嘅嘢，準備一啲文件先咁樣。佢話呢啲唔係你做嘅，係我做嘅咁樣。唉，跟住另外啦，到我即係決定辭職之後啦。另外呢個女同事咧，有一次咧就喺我翻咗工之後咧，佢就嗰日遲少少先翻工。咁因為咧佢話佢有啲唔舒服啦。咁佢未翻到公司嘅時候咧，已經話message 我啦，就話今日好忙啊，你唔好以為坐喺個 office 就得㗎，你今日要走嚟走去咁樣。咁其實當時我已經係好忙，走嚟走去做緊一啲即係幫其他同事走做緊嘢。咁我就唔中意佢先入為主，覺得我就坐咗喺度冇做嘢咯。佢講咗呢句説話之後，我就決定係要辭職啦。咁後尾個女同事就問我啦：點解你決定辭職？我就話我覺得工作時間太長啦，咁樣成日都要 OT。跟住佢就話：我日日都係咁噶啦，你又唔見我有問題咁樣。唉，佢已經係專業社畜，佢哋咧係真係可以咧一路 keep 住做嘢啦。跟住飯都唔食嘅喎，求其咬個麵包5分鐘，咬咗個三文治，跟住又做嘢嘅咯。即係俾咗我係冇可能咯。即係你話1-2日 OK 嘅，但係 keep 住一個星期我已經係頂唔順。成日食嗰啲三文治或者係食嗰啲叫做飯團咧，你冇嘢暖肚咧，個人係冇精神。即係尤其是即係我哋香港人啦，食慣暖嘢熱嘢噶嘛，無啦啦淨係咬個凍冰冰嘅飯團，或者食一個凍冰冰便利店嗰啲飯盒咧，我係接受唔到咯。即使唔係呢個女同事啦，我見其他即係酒店其他員工都係，佢哋真係可以一路做嘢唔食嘢嘅喎。由8點翻工啦，做到可能3點、4點，甚至乎5點咧，先可以食一個三文治，或者食個杯麵，或者即係酒店員工可以去食即係食飯啦。即係俾我真係搞唔掂，所以我都唔適合做呢個社畜噶啦。咁咧，我嘅直屬上司啦，即係課長咧，我係覺得佢係即係好 nice 好好。但係有一次咧，即係我都係病得好辛苦啦。如果你喺日本做過嘢，你知啊，好難請病，冇病假呢樣嘢噶嘛。咁咧有一次我真係病，但係我都照翻工，但係真係辛苦得好緊要，個頭好痛好暈啦，係直情企唔穩啊個人。咁跟住我就打俾課長我真係頂唔順，我好想翻屋企。咁我亦都同酒店講咗，酒店亦都話 OK，只要你上司話俾你走，你就翻屋企先啦。咁我就同上司講，上司就即係有少少疑慮，佢話你喺個公司度瞓下先啦，休息下咯咁樣。跟住我好啦，我休息下，但我都仲係好頭痛好食。咁我就再打第二次電話俾佢，佢就話啦：乜你冇食藥咩？食咗藥咪得咯咁樣。我話食咗藥我會好眼瞓嘅喎，我做唔到嘢嘅喎。咁佢就冇出聲。之後我就話算啦，咁坐喺度，我做唔到嘢都坐喺度啦咁樣咯。即係日本人就係佢，包括佢自己都係啦。佢好唔舒服嘅時候，我見佢都係求其食粒藥就搞掂。咁唔係淨係佢，我見其他即係其他同事日本人都係咁。試過有個女人咯，中年女人，佢話佢好頭痛好暈。佢話暈到企唔到起身。咁之後咧，佢就我要食粒藥先。咁食完藥個半個鐘頭之後，佢同我講：我復活啦，我冇事啦咁樣。即係佢哋覺得即係食完藥就冇事，好似我覺得有少少自欺欺人咯，唔係真係啲藥咁靈，因為我都有食過啲藥噶嘛。我食完之後就係需要休息咯，唔可以話食完藥就去衝做嘢啦，咁樣就好容易會暈低會死人嘅喎，真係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將呢啲事情咧即係講俾我屋企人聽啦，包括我阿爸啦，因為我阿爸喺我未出世已經係做日本公司，去做過幾間大嘅日本公司㗎啦。咁我阿爸就笑我：你終於咧明白啦，做過日本大公司你就知㗎啦，係咁㗎啦，度度都係咁㗎啦咁樣。因為我阿爸咧一路都係同日本人即係做生意啊，同日本人打工咁嘅，所以佢好了解傳統日本人係點樣工作啦。咁後來啦，去睇我嘅家庭醫生啦，我嘅家庭醫生就話啦：你冇病啊，
我話嚇點解我冇病啊？我頭暈喎，又想嘔啊，又企唔穩喎。佢話呢啲係你嘅心病嚟嘅咋，你即係辭咗職之後休息下就冇事㗎啦咁樣講。咁的確係我辭咗職之後休息2個星期左右，我就開始回復翻正常咯。同埋我嗰個家庭醫生就話啦，喺日本做嘢高人工咧就係辛苦噶啦，你預咗噶啦要咁，所以咧你下份工咧唔好淨係貪高人工啦，你寧願揾份舒服啲、人工低少少啦，唔好做得咁辛苦啦，你身體頂唔住噶啦咁樣。咁其實我而家都已經開始揾緊工作啦，咁亦都有面試啦。咁因為我已經經過之前嘅教訓之後咧，咁就多咗經驗啦。咁今次咧2個 interview 裏邊咧都已經係有 offer 俾我啦。咁所以我都好開心，希望咧下一份工咧唔好再係社畜啦，今次就唔做日本大企業啦。另外咧，分享多一個咧關於我老公揾工嘅時候嘅都幾驚訝嘅事情啦，就係咁我老公咧，佢面試嘅時候咧，同嗰個上司咧、老闆咧傾得好好，傾到差唔多個幾鐘，咁佢就覺得呢份工好適合佢啦，因為同個老闆啱傾啦。咁點知第一日翻工咧，佢入到個 office 咧，就發現全部都係 CCTV。影住啲同事做緊啲咩，佢就覺得好驚啦，覺得哇好似冇晒私隱咁樣啦。咁另外咧，公司有公司車啦，公司車裏邊咧，唔係講緊出邊啲 cam 喎，係講緊個車裏邊啦，都有2個cam 啦，去影住啲同事個樣喎。咁佢就話咧啲同事揸車嘅時候咧，會黐張膠紙喺嗰個即係嗰個 camera 嗰度咧，遮住唔想俾人睇到佢個樣啦。咁佢就話本身咧都淨係老闆睇到嘅啫，咁但係都覺得即係好似冇晒私隱咁咯。所以我老公做咗5日嗰份工咧就辭咗職啦。咁同埋大家揾工嘅時候咧，就唔一定話要即係做正社員嘅。咁當然啦，你係好決意要做嗰間公司長工嘅話咧，咁當然係唔會阻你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諗清楚先咯。咁我覺得咧可以即係做下 part time 先啦。咁你試下個工作適唔適合自己啦。又或者揾啲派遣公司啦，即係客經介紹啦，咁佢就會介紹有啲公司俾你試做。如果做得好咧，其實公司都會請翻你做即係長工嘅。咁所以我今次咧就係以呢個形式咧去即係嘗試去揾工啦，展開我嘅新工作嘅。咁有啲咩消息咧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問題啦，想我分享嘅，又或者自己有啲咩經驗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咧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。咁今集咧同大家分享就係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希望我有時間拍多啲片，拜拜。